開始準備示範咧，就係綁手，一個係進攻，一個用綁手射開對方，係點樣接觸對方嘅手嘅。好，開始，好停，係啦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呢個綁就係咁樣射，好重力咁拮咧，佢都已經射歪咗噶啦，係啊。呢個高綁，高綁只不過就動作一樣嘅，出力個要點係一樣嘅，低幫就打低啲嘅，低幫就係打基本上係腰部嘅，係啊。由偏身攤綁變到偏身攤鏟上，再變出標指就咁樣啦。再玩多兩轉，好，再玩停啦。如果跪打咧，就對方咧有手防啊嘛。你跪啊，有啲手可以防到啊，係啊。如果你再調轉，如果你呢隻咧變咗攤掌咧，就食晒佢偏門啦，食晒佢偏門啦。我食咗個偏門咧，佢就起個作用啦。綁手立打，開始就係二字拳兩馬，同頭先嗰個綁手攤打差唔多啦，只不過係招式有啲輕輕唔同。頭先嗰個係用掌用指打嘅，綁手立打咧係用擒拿加埋拳法嚟應變嘅。嗱，我開始表演啦，呢個係偏身單綁，一轉咗立手衝財，伏手就再衝財，呢個就係綁手立打啦。偏身綁，立手衝財，伏手再衝財。偏身綁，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。又係根據人體嘅角度變化嚟實施啲招式嘅，係經過詠春拳幾代人嚟咁樣思考、探索、實踐。總結出嚟嘅呢個經驗，先防守後反擊，就係先守後攻啦，就呢個道理啊！綁手呢個擒拿啦，一反轉擒拿借入腰馬發力，再借入招馬。發力打出去，用就係我比如一個綁手綁住對方嘅手，立手打低佢，再打我嘅，我伏住佢再打翻佢，防守反擊一個循環嚟嘅，呢度又係，呢度有擒拿嗰啲手法喺度啦。到木人樁示範，木人樁示範又一樣啦，就我起綁起咗呢隻嘅，我跪唔到佢打，我就立手衝財，再伏手衝財，就依家咁樣練啦。起綁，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。單綁手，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，再嚟一轉。單綁手，立手衝財，應該係捉住對方嘅手嘅，搭住對方嘅手嘅，向下一索落去嘅，冇立住對方嘅手。係啊。
夾翻好佢嚇，唔好咁快就睇唔清。係咯，單磅搭手沖菜、副手沖菜，用就係咁用嘅。連貫咧就好純熟咧就好快下嘅嚇，即係連擊咧。好，慢翻啲，你放慢啲，唔好急。好，慢，夠時間慢幾，快做多幾次，慢啲，一下，沖菜切咗佢，殼頭，沖菜辣粉。